日期3月23號，天天讚美神，禱告文。聖經經文：我靠主大大地喜樂，因為你哋思念我嘅心如今又發生，你哋向來就思念我，只係冇得機會。腓立比書4章10節。哈利路亞，讚美主，因你係以公義顯為聖嘅主上帝，我所敬拜讚美嘅主，我要稱謝你，求告你嘅名，並要傳揚你嘅說話。我要向你唱詩歌頌，談論你一切奇妙嘅作為，要以你嘅聖名為誇耀，尋求你嘅人心中要歡喜。我嘅主啊，你係我嘅力量啊，我要時常尋求你嘅面。你係昔在、今在、以後永在嘅全能者，你係我嘅上帝，全地都有你嘅判斷。我要讚美稱謝你嘅名，直到永遠，你所命定嘅，直到千代。你係大而可畏嘅，全地都要向你歌唱，日日傳揚你嘅救恩，喺列邦中述說你嘅榮耀，喺萬民中述說你嘅奇事。因我嘅主為大，當受極大嘅讚美，佢喺萬神之上，當受敬畏。外邦嘅神都屬虛無，唯獨你創造諸天，有尊榮同埋威嚴喺你面前，有能力同埋喜樂喺你聖所。我嘅救贖主啊，我終身嘅事喺你手中，求你救我脫離一切愁思壓力同埋啲逼迫我嘅人，又求你叫你嘅臉光照我，憑你嘅慈愛拯救我。感謝主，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禱告，Amen。